各位观众大家好，焦作荣论法又嚟啦，系呢一集一样香港拍摄啊。咁我哋今日要讲一讲拜登啦。节目开始嘅时候，请大家订阅香港星星同埋大卫上嘅频道，留言点赞、分享、睇广告。教授你好啊，你好啊，柯律师，各位网友们，大家好。系啦，嗱，今日要同大家讲拜登，咁大家知道啦，接受时代杂志嘅访问，讲好多嘢喎。喂，中国就嚟崩溃咯，经济，教授点睇啊？冇啊，根据呢位大总统嘅概念，应该寻日已经崩溃咗啦，啱唔啱啊？系啊，冇错啊。点解仲崩溃嘅？系啊，奇怪喎，吓濒临崩溃喎，吓咁呢一点咧，就我系觉得好奇怪嘅。作为一个总统，你咁样宣传法，其实真系令到我觉得匪夷所思咯，系嘛？我觉得佢唔系宣传啊，柯律师。真心？唔系，我觉得佢喺度抹黑啊，因为在度講反話，顛倒是非黑白。其實美國就真係貧民，唔係唔單止貧民啊！我覺得已經崩潰咗啊！問題就佢哋唔肯認啫嘛。冇錯，股市升唔代表經濟好，我呢個成日講噶啦啊！咁而家自己收割緊自己啦，咁啊不斷去冇高籠，即係冇高個股票市場。咁跟住嘅時候，就大家覺得好似一個榮景嚟嘅，咁啊亦都係逆咗一個經濟周期應該做嘅事情。咁其實大家知道啦，嗱，歐盟減咗息啊，加拿大減咗息啊，以前係跟美國嘅，美國減佢先敢減，而家唔係我自己減咗先啦，因為實在頂唔順啦，再跟你落去咧，我完全唔掂。咁點解要咁講咧？其實中國係咪經濟瀕臨崩潰咧？我諗一個啊，呢、這、一個我哋嘅經濟增長啊 GDP 5% 嘅啊，我哋竟然係差過一個咧，得翻2%，而且咧計埋通脹咧，哇，個通脹真係好勁啊，係嘛？咁誇張嘅一個國家，咁我哋崩潰啦，咁老美唔知去咗邊啦，係咪啊，教授？係啊，其實相等於如果你將中國係一個一條好大嘅船崩潰，等於佢沉緊。係一條大船沉嘅時候，周邊嗰啲小艇一定被拉落水嘅，因為嗰個重心係扯落去下邊啊嘛。啱啊！所以中國本身係話就話第二大經濟體咧，其實係俾面美國，中國一早排第一，唔係因為我哋係中國人、中華民族就會話啊，我哋第一，唔係呢個意思。最重要要睇下中國而家嘅發展去到邊度，有幾多個國家嘅企業係嗱嗱臨離開中國，而家唔係喎，我哋睇到好多中國以外嘅國家，以至到唔同嘅企業係排緊隊入中國啊！因為歐洲烏克蘭嗰邊打到七彩，係咪？你要避難，本來就要走去美國，但係睇到美國咁嘅樣，就嚟內戰噶啦噃！11月5日，係咪？兩個老到基本上得把口嘅人，而家喺度即係口角，係咪？先執口角。能不能夠動武呢？可能未必得，因為年紀大了嘛。但最重要，如果中國經濟真的崩潰的話，你看不到亞洲的經濟會動得那麼好啊。沒錯。所以看到亞洲的經濟好呢，就是說中國的經濟更加好，是帶動了整體經濟那個發展周邊的力量出來。即係換句話講，你當中國真係一個好大嘅大船，原來呢個大船不斷咧有嘢送出嚟派嘅，啲艇仔係咁追過去，而家就情況係咁啦。咁所以你話中國經濟崩潰，你咪睇下中國而家新能源汽車出口，嫦娥六號登月所彰顯嘅中國太空科技。不單止是超前，而是將美國拋離得很遠。就是這兩點加上太陽能，是未來綠色能源以至到減碳排，同埋是否能夠如期達到碳中和，都是要靠綠色能源，靠中國價廉物美的光伏板去支撐。所以話中國經濟崩潰的人，不理他用什麼身份都好，這個人一定是兩個範疇其中一個，一是就是神經病，一是呢
基本上是無知。有沒有第三、第四類別？柯老師，給你時間你。我們看回中歐班列，有一個新的里程碑，就累計開行突破了90,000列。這個數字很得人驚，由2011年首次開行到現在，發送貨物超過870,000標準箱，咁貨值咧就超過3,800億美元啊！咁通達歐洲嘅25個國家、223個城市，咁呢個妥妥嘅一個黃金通道啦，係嘛？係啊，咁啱啱仲有尋日簽嘅咧，係啊，中吉烏係啦，係啊，中國烏茲別克同埋吉爾吉斯坦，係咁以後新嘅陸路。通去歐洲最快的途徑又出現了啦喎，冇錯。同埋喺東南亞，特別譬如話舉例泰國啊等等，唔需要運用船運啦，咁啊可以通過昆明搭上呢條歐洲嘅，經過新疆去到伊朗啊、歐洲啊等等嘅超級特快班列，就已經取代海上嘅運輸。當然海上運輸係可以好大。好多集裝箱等等，咁但係你有一列接一列咁樣去出發嘅時候，亦都唔排除佢有好大可能性係追過海運嗰個運輸量嘅。咁啊，亦都包括埋唔止一條中歐班列咁啊。而家，所以個問題就係頭先阿柯老師提呢個中歐班列一個經濟嘅指標係非常之對路啊。我相信仲有其他嘅方式喎，仲有咩？一帶一屯門江同埋一帶一路。冇錯，嗱，成個佈局咧係好唔同噶。當年老美講話要全球化噶嘛，係地球村噶嘛，係老美唔玩啦，咁冇辦法噶，咁啊我哋玩咯。本嚟老美做頭噶嘛，佢話所有貨物我哋都自由流通係嘛，我哋要免關稅，嗰陣時講得好狠噶，咁啊令到我哋加入 WTO 啦。呢一刻真係要多謝佢。是吧，我哋算係懶手執過切尖堆入咪呢教授啊。唔係尖堆嚟㗎。當年美國要俾我哋嗰個係一個燒熱咗嘅榴蓮啊。你當嗰個榴蓮係用呢個鋼鐵做嘅，燒熱咗擺你嘅手。係咪個問題就係佢覺得用中國去加入世界貿易組織係可以鉗住。係啦。掌握住中國的企業之餘，是令到中國通過這個世界貿易組織呢，是淘汰了一大部分中國的本土企業，而令到西方的企業呢有個空間出入侵中國，是吧？同時呢改變中國的政治制度，所以個問題是一連串。到到佢睇到2008年中國做奧運做得咁成功嘅時候，佢先發覺死啦！原來搞咗將近10年嘅中國入世，不但止冇搞死中國，加埋2008年嘅北京奧運之前嘅3個月係汶川大地震，但係中國救災嗰種能力嚇死佢哋嘅，嚇死嘅原因就係話。那種超強的組織能力和民間自發的那種愛國情懷，國家自述門前雪，不理他人瓦上霜，這種情況呢是不存在的，不是當前中國人那種做事的方式。原來中國人在患難時期呢是見真情的，這件事是令到他們沒辦法去接受。所以今次拜登話中國呢樣嗰樣嘅時候，阿柯老師，你覺得會唔會傳遞另一個信息，話俾神州大地上嘅同胞們，我哋更加要發奮圖強，自力更生咧？其實我哋唔係自力更生，唔係啊？我覺得唔係。點解？點解唔係自力更生咧？我哋85個國家一齊參與喎，梗係唔係自力更生啦？係嘛？我哋大家一齊邊邊噶嘛？啱啱先係嘛？老美就要自力更生啦！唉，辛苦你了，我咁睇啦。你個講義嘅説法接受係咪？咁大家問題就係、
如果全球百幾個國家，嗱嗰啲五眼啊，呢樣嗰樣嗰啲唔好理佢啦，係唔好理佢啦。能夠真係一齊同中國自力更生嘅時候，哇！呢、這個力量會令到美國好快崩潰喎。嗱，我哋睇翻啦，點解我講一帶一路咧？因為拜登講噶嘛。係。咁佢話講出嚟聽下。佢咧就講話對中國嘅一帶一路嘅倡議咧嘅持續影響力表示懷疑啊！佢懷疑啊個成果啊！一帶一路咧係一系列咧想要擴大中國全球影響力嘅全球基礎設施項目。咁記者咁樣講啦嚇。咁但係拜登又講，一帶一路嘅倡議已經成為令人討厭嘅失敗倡議喎。哇，好勁！令人討厭失敗倡議，喂，咁百幾個國家呢個係流㗎，你老美梗係討厭啦，係咪先？梗係討厭㗎，因為你搶曬我啲生意啊嘛。其實老美不嬲都係剝削其他人嘅外慣㗎啦。咁佢咧仲駁斥咧，一帶一路嘅倡議成功係幫助中國喺全球突破並挑戰美國同埋俄羅斯影響力嘅講法，即係佢唔承認呢個可以挑戰美國，挑戰唔到嘅。佢就講啦，佢哋喺嗰度攞到咩突破呢？睇睇非洲發生咗咩事呢？就係話我哋俾非洲債務陷阱啊！哇，幾勁啊！喂，呢、這個我哋真係覺得佢喺平行時空度生存緊咯，係咪啊，教授？係啊！哇，非常搞笑。所以我哋不斷喺度講呢個嗱，大家望有門月亮，我哋喺度講喺度笑嘅，因為冇辦法，真係一個笑話嚟嘅。原因咧就係話阿拜登可能有少少即係間歇性失智，佢忘記咗自己應該係兩年前啊。定係三年前就提出個全球門戶計劃，冇錯。嗱呢個全球門戶計劃咧，就到而家為止就係計未畫喎，即係話咧，噏咗之後，噏咗之後連設計嗰個圖啊都未出嚟啊，冇，係咪？係啊。如果一帶一路係失敗嘅時候，點解你要抄咧？第二，當前非洲非盟嘅主席已經話俾拜登嘅特使聽。哪个特使不理他了，免得令到这个曾经我们尊重的知识分子现在看他不起这位女士就是说我们不用听你说话，你不要来教我们了，你们国家在我们非洲做些阴功事情不多吗？为什么要听你？但是中国没有、啊、没给债务陷阱我们、啊、你看看出面那条路他们起的、那个、飞机场是你用的，刚刚起是他起的，等等等等。而且他们提醒他这是美国的特使，中国在我们这里的投资是搬不走，他搬不走的时候我们用着的，那么我们还不起钱给他，我们给资源他没事的，以物换物，一直以来都是很多年以前人类开始做贸易的时候以物換物嘅啫嘛，我哋用我哋嘅資源俾中國，中國幫我哋起基建，而家中國亦都將佢哋嘅專家嚟教我哋，我哋自己有建立起自己可以生存、縮短城市與城市之間嘅距離、減低我哋貧窮嘅基數，點解唔好一件好事呢？咁我哋有錢點解唔還呢？我哋有錢有資源同中國去交換，點解唔好呢？所以亦都係走向一個更加令到美國頭痛同埋美國會崩潰嘅可能性咧，就去美元化。所以令到阿拜登先生係好頭痛、好憎惡，但係佢將自己嘅憎惡夾硬要話俾全世界聽，我憎你都要憎，你唔憎就唔係我嘅 friend， 唔係我老友記。嗱，呢種咁天真嘅諗法。柯老師好似冇人跟隊喎，你點睇啊？冇人跟隊咪好咯，咁遲早都要跟噶啦。你唔跟第二個國家跟啦，匈牙利都跟咗啦，歐盟成員喎，係嘛？嗱，我哋講一樣嘢先，譬如好似喺非洲度，老美點樣樣去同非洲合作呢？就係、是、我用唔值錢、冇信用嘅美元去買你啲礦產，買完你啲礦產咧，咁我仲要壓到你嘅價錢極低，差唔多好似係送俾佢咁樣嘅。嗱，唔止美國啊，法國都係噶，後來咪俾你以趕走咯，係嘛？呢個好明確噶，係咪先？你成個美國，你話你要同投資喺非洲，你點投資啊？你咪揾啲商業機構用非常之高嘅利息，
同埋嘅時候用好平嘅價錢去買人哋嘅礦產或者資產，運翻喺你國家度。跟住嘅時候咧，你窮又都係窮咯。你世銀或者係國際貨幣基金，你喺非洲度，你究竟做咗啲乜嘢咧？點解非洲到而家個貧窮問題仲未解決咧？原因就係我俾條魚俾你，同埋鬼死咁瘦嘅魚俾你餵飽你，但我唔係啊，我幫你準備曬好多工具，等你可以發展啊嘛，呢個先至一個重點。咁冇人明咩？佢哋都明噶。咁你對我好或者對我唔好，喂？如人飲水，冷暖自知啊，係咪先？啱唔啱啊？係啊，最重要一點就係話，中國每一年有1000多萬嘅大學畢業生，係。而家失業率中國係相當高，但係個問題就係一帶一路100多個國家，應該150個以上啦。150個以上，係啊，係啊，真係為中國輸出中等以上嘅技術勞工。去幫呢啲國家發展，係提供一個非常之好嘅機遇。對中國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合適嘅一個安排方式，亦都係當年以國家主席為首嘅嗰種高瞻遠矚。我講緊2013年提出一帶一路倡議，喺呢個方式上面，中國係響共利互贏嘅方式去做，即係令到。中國在外匯的順差入面得到的美金可以投放在海外，通過一帶一路的發展而將美國的美金廢紙變為重要的資源。第二就是將中國每一年1000多萬的大學畢業生，他們冇辦法就業嘅其中一個原因，係喺崗位上面嗰啲老練超過30年以上嘅技術人才，無論佢喺商業管理以至技術管理方面，聽佢哋喺一帶一路150多個國家入面提供一個出路。呢班有經驗嘅技術人員團隊出國，留出嚟個空位就順勢咁樣向上遷移。令到後來每一年有1000多萬的人呢就有機會入職，就是減低或者平衡那個失業數字。我從來都覺得每一個社會，無論是中國也好、美國也好、歐洲任何國家也好，一定是有一批有能力做事的人竟然失業，而令到地區的人有危機感，那個國家的人有危機感。有危機感，從而令到他們發奮圖強。我很記得在2007年我一位已經現在去了另外一個世界的朋友，今年走的，在2007年在他主持的每週財經動向的社評裡面提醒香港，我們要居安思危，我哋必須要睇到而家香港嘅危機，喺回歸以前已經出現咗噶啦。但大家咧就係耽於日落，大家就伸手向政府要錢，要搞最低工資，要組織呢個團體、嗰個團體，每星期日就要遊下行啊、示下威，要睇下中國唔係應該咁樣講啦，中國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點樣俾多啲。生果金俾多啲失業救濟金呢樣嗰樣，係冇諗過香港唔可以靠炒股過活，唔可以靠炒樓過活噶啦。因為回歸之後已經好多方方面面過去內地要依賴香港嘅東西都能夠內地自己做，而西方對香港已經回歸祖國。那種擔心，即是說早晚他們在當年英治時期在香港如取如攜的，大家想想，我們曾經都跟柯老師說過，為什麼香港的新機場，是不是你在中環上車，你不是向香港仔那邊去，是不是要兜過九龍新界，兜回去馬灣，去回大嶼山，
行多幾多路，揾多啲錢啊嘛。冇錯啦，因為令到英國嘅顧問公司係咁賺，係咁賺，係咁賺啊嘛。同埋你咁樣拉啲線過嘅時候，又可以將個工程啊其他各方面去益咗好多英國嘅企業嘛。係。所以問題就係、是，大家諗諗，如果已經唔係當時已經唔係英治嘅，我哋自己去決定嘅，香港人做翻香港嘅事情嘅，香港特區做翻自己的事情嘅時候，如果係當時係未起呢條鐵路嘅時候，會唔會用一個方式喺地底嘅高速鐵路去到香港仔，係咪？鴨脷洲嗰邊直去大嶼山對面啫嘛，慳咗幾多路，慳咗幾多錢，係咪？啱啊！所以個問題就係、是。在當前的情況之下，香港因為當年沒有危機感，就搞到今時今日，但是不是永遠解決不到？相信不是，很快就有很多新的方式可以去 做到出來的了。去回拜登現在提出來的問題，根本是自己的眼紅症影響他的失智，而一帶一路是一個非常之成功的例子，也都因為一帶一路呢令到中國可以在區域全面經濟夥伴關係協定裏面扮演一個重要的角色，亦都令到中國在亞洲整體的發展那個大市場這個餅越做越大，令到東南亞的出口市場完全取代了美國這個大市場。拜登如果他不知道这件事情的时候呢，一是他就无知，一是他就失智。给你时间你柯老师。无知和失智两样东西都有的，我觉得。真的没办法。如果无知又失智的时候就没得医的了。没得医的了，因为大家看到他即是脑退化症开始的。很多时候都会去见到一些他过去的亲人，又或者觉得我昨天才见过他，这个问题很严重的。不過我想講一講內地嘅大學生、香港嘅大學生，所有嘅大學生，其實你應該放眼全世界150多個國家，一帶一路，你可以做到幾多嘢？係咪？你只要肯外出、肯學習，學好唔同嘅語言啦，唔單止英文、法文、德文，係咪？阿拉伯文、波斯語，各種語言都學，或者以你嘅技術出去外面去協助建廠啦，係咪啊？或者基建上高的工程啦，或者學習教人哋中文啦，係咪啊？呢啲都是一些很好的方法嚟嘅。係啊，係咪啊？呢個非常之好的建議嚟㗎。係啊，你走出去咯，係咪啊？所以一個補充，我有啲外國的朋友，佢話：嚇，你哋中國人，你有香港朋友，而且阿趙，你哋呢一類人真係太過好心腸啊！你哋真係以為拜登仲有腦咩？冇咗腦噶啦，系咯，佢冇腦點會失智咧？系啊，咁又係啱嘅噃，咁但係好似殘忍啲噃，點睇啊，柯老師？其實唔殘忍嘅，我覺得好多人咧，你有冇了解到咧？譬如我有朋友去加拿大啊，咁啊喺加拿大都想翻嚟內地啦，或者翻嚟香港生活，原因又毒品啦，係嘛？又搶嘢啦、偷嘢啦，性別又一塌糊塗啦，咁啊樓價或者係你甚至老人家你都得唔到一啲福利嘅照顧。cut 不值啦，各方各面以前嘅美景其實都冇咗，係咪？一切以政治掛帥，咁同埋有好多事情我哋中國人係接受唔到嘛。即係印象好深嘅就係前即係新加坡前外交部部長嗰、那個嗰段書啊，黃永文啊，黃永文嚇，黃永文佢嗰段真係好正嘅，佢真係好了解到成個中國嘅歷史，講得好好嘅。佢講一樣嘢，我覺得最特別嘅就係話，我哋中國人唔係唔講法律。但如果你用法律去管治呢就是不够的，因为里面会有些矛盾的嘛。其实最重要是用道德去讲法，去教法大家究竟我们应该怎样做，怎样为之一个人呢、这个是劝说的。我觉得这个做法是很好的，因为我们知道如果你去到法律就很硬邦邦的了 ,yes or no, 但我们见到内地执法都是讲情义的嘛。我印象很深的，真是真是讲情义的。譬如你唔會，即係佢會提醒你，喂，你就係超速啦，嗰啲咁樣樣。香港唔會啊嘛，香港就係犯法就係犯法。但係佢提醒你，因為曾經有內地嘅人民、內地嘅市民
告政府話：哇！你冇搞錯，你係專登捉我嘅喎，你冇通知我喎。結果而家所有嘅呢一個我哋嘅高德地圖啊、百度地圖嗰啲，全部都有話俾你聽：喂，你就係超速啦，你小心啊！同埋超速嘅時候，你唔好超過 10% 或者 15% 啊，咁啊冇問題嘅。係。咁所以咧，你係有人性噶嘛？你將人性考慮在內噶嘛？咁但係西方嘅做嘢方式點解唔了解我哋中國？因為佢哋冇呢啲嘢，同埋冇去諗下我點樣保護大多數人。所以就形成一個問題啦。教授講多咗，交俾你。冇啊，你冇講多咗啊，就係、是、所以一針見血添。我所以話西方其實係用一個自私嘅角度去管理自己嘅國家，即係換句話講，滿足咗自己嘅要求，先至諗國家、諗自己嘅民族嘅團體。咁啊，當然啦，阿拜登先生點樣去捧住本聖經話自己宣誓咧，就話要叫。上帝看住佢做嘢喎，咁啊，如果上帝真係看住佢做嘢，真係要罰佢嘅説話，大家覺得佢仲可唔可以捱到今日咧？我唔知。我覺得就係佢可以捱到今日，係俾大家去睇清楚呢個國家過去嘅劣跡。佢越講得多，我哋越發掘得多。所以亦都係期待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頻道。亦都让我哋继续讲好中国嘅故事。我哋唔系捏造中国要讲，夹硬讲好佢，而系话实事求是地讲中国嘅实际现象系点样。俾啲时间你柯老师。这个绝对系啊，所以希望大家支持啦。最后送一句说话俾拜登，拜登都听唔明噶啦。系佢嘅前，你点会讲噶？系啊，美国嘅前国防部长话咗一句：你40年嚟，无论喺外交同埋国家安全上高，冇一件事系做得成功嘅。而家仲衰，將老美拖入深淵。好啦，今日節目時間就到此為止，請大家訂閱香港星星星同埋大愛上嘅頻道，留言點讚分享睇廣告，拜拜各位，拜拜。OK。